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嚟到冇錯就係香港啦呢個 Nikon ZR 嘅發佈會。咁現場咧其實都會嚟緊好多嘉賓咧，都嚟到嚟試呢部機嘅。咁同大家咧去睇下呢一部機，究竟大家有啲咩印象啦，同埋佢有咩咧大家好欣賞或者中意嘅地方嘅。我哋就帶大家去睇下啦。咁今次發佈會咧，除咗我咧做咗分享之外咧，亦都有重量級嘅嘉賓一陣間都會分享嘅。咁亦都係咧，即係好多唔同各界嘅朋友啦、業界人士咧都有嚟試機嘅。咁仲有咧，其實咧我就記得咧，如果大家記得之前條 YouTube 片咧有拍過 Angel 佢哋咧跳舞嘅片嘅。咁其實咧今次嘅發佈會咧當然都會有播放啦。咁呢條片咧最後咧我都會擺翻個 full version 落去嘅。咁大家咧可以喺後面咧就記得睇啦。咁其實今次嚟講咧，即係除咗條跳舞片咧，其實我幫 Nikon 咧就拍咗一共連跳舞片咧有4條片嘅。咁有即係維斯亞啦，即係影后啦，又有朱柏康啦，即係呢個金像獎嘅最佳男配角啦，亦都有啊，即係呢個波仔 Boris 啊，咁係一個導演啦，亦都係一個咧就係歌手啦，甚至乎咧就係一個 YouTuber 添。咁大家亦都可以一陣睇下佢嘅訪問嘅。咁另外要多謝咧，就係阿 Mina。咁大家如果都係有睇 review 片嘅話，都會見到阿 Mina 嘅出現。咁亦都係多謝佢幫手啦。咁記得去佢嘅 IG 度 follow 佢啦。咁其實今次咧，即係嘅發佈會咧，其實都有好多嘅資訊嘅。咁啊，講唔晒㗎啦。咁但係咧，都抽少少咧，同大家嚟講下咧 ZR 有啲乜嘢，大家咧喺睇 review 嘅時候冇發現。計埋 ZR， 計埋最新推出嘅 ViewRaptor XE 咧，其實已經有4部啦。咁其實咧，成個系列嚟講咧，即係當然係 ZR 咧最好啦。咁因為萬幾蚊啊嘛，咁啊大眾都可以用得到咧，係一個今次嘅一個主題嚟嘅。咁啊，另外咧，如果大家有其他嘅需要啦，即係專業需要，其實仲有 Komodo X 啦，咁亦都有 XE 啦，同埋 ViewRaptor X 嘅。咁啊，相信大家咧，如果對 RAD 有啲認識嘅話咧，亦都唔會陌生呢啲機型噶啦。咁亦都有啲好高階嘅電影機啦，咁而咧大家咧即係今次嘅當然重點擺翻係 ZR 啦，咁本身佢哋嘅概念就係咁樣嘅。咁其實佢哋希望咧，即係成個 ZR Cinema 咧，由一般嘅用家啦，由相片嘅影片啦，去到中高端嘅用戶啦，又都係拍片影相啦，或者拍片咧比較重點噶啦，亦都去到咧就專業用家，即係啲電影嘅攝影師啦，或者一啲 MV 啊，甚至商業製作嘅攝影師咧，就或者係製作公司咧，都可以用到 ZR Cinema 嘅嘢嘅。咁而呢個 ZR 咧就提供咗一個咧比較廉價嘅方案，亦都係比較咧可以容易入手嘅方案咧，俾大家去試用到呢個 ZR Cinema 嘅威力嘅。咁聽咗好多咧，即係我講嘅嘢之後咧，不如休息下，咁大家聽下 Boris 咧佢嘅感受先啦。大家好，有冇機？呢個咪你嘅 channel 啊？係啊，呢個我嘅 channel。大家好，歡迎嚟到 Philip 嘅 channel， 我係 Boris。好，我哋其實都真係好開心啊！即係今次可以拍到 Boris 啦。哇，有球！係啦，喂大佬啊！你啲 MV，大家要去睇 MV 同睇佢個 channel 同支持佢，我覺得係真係要嘅，即係好有心機拍啲嘢。咁我覺得講翻正題先，其實部機咧即係你攞上手之後，其實我聽到你好似話有啲即係有啲心得或者有啲嘢想即係講下部機係嘛，都深印象係咪？嗰日你幫我拍嗰一日咧，係我第一次見到部機啦。咁嗰陣咧，你叫我去拍，去要扭鏡頭啊、開機啊，咁我就做啦。然後我就發現，由開機去到 roll 機，去到 roll 到機，可能係2至3秒嘅事，係極快開到機咯。而呢個功能重要個位就係平時你拍緊片嘅時候，哇有啲突發嘅嘢發生，你仲要等部機 loading，跟住之後再 roll 機，可能係花5至10秒。我而家原本嗰部機可能要5至10秒啦，但係佢呢部機個機動性咧係真係好勁咯，呢一個位。係因為其實Nikon佢開機係6日嘅時間好快。佢其他機都係。係其他都係㗎，即係佢其他嘅部分都好快，一開就嚟㗎，所以我都好中意佢，我習慣會用佢都係其中嘅原因。好勁啊！係啊，呢個好。同埋呢一部機對我本身用開嘅機嘅分別係咧，我本身用開一部機啲顏色比較硬啊，同埋要好多自己後期去調色啊嗰啲，但係佢呢一個用咗 RAD 顏色嗰個 filter， 佢嘅技術係真係唔同檔次，你唔使做好多嘢，已經好有嗰個通。而嗰個通平時你可能
要花好多心機先 grade 到出嚟。其實我都係嘅，即係我其實你知我哋剪接個時間有幾短㗎啦。其實我個顏色嗰度我都係用好多佢原裝顏色再個 fine tune 少少嘅啫，基本上都係即係好容易可以做得到呢個係。同埋咧有一個 shot 唔知你有發覺你呢條片咧，你係從心而發咁樣挖咗一下。係有啊，我好多個蛙嘅 moment 對呢部機。佢一嚟個 mon 勁大啦，我已經好蛙㗎啦。因為平時我拍片咧係有好多時啦，拍完咧我係唔知佢 out 咗 full 嘅，睇唔到太細啦。但係佢呢個大1倍咯，至少應該，即係佢係咁樣變咗咁樣。3寸到跟住去到4寸。係啊，我呢個真係好勁咯，唔使再加個 mon 咯，係好勁啊！喂，好啊，多謝你，多謝你俾我拍。哇！一陣等睇你條片啊，你條片我未睇㗎。OK，好，記得去佢嘅 channel。喂，點啊？歡迎嚟到交涉現場啊！我應該俾個咪你講喎。係啊，多謝你 Con 邀請我哋嚟呢度，大開眼界，好開心啊！見到新 product，好開心啊！哇，好大啊個 mon，真係幾大。試咗未啊？未試啊！哇，睇唔睇 mon 已經好開心啦，就係咁啦。咁要試啦，要試。到咗未試？好。咁雖然咧都唔會太詳細咧，同大家講一講呢 spec 啦，咁但係咧都會同大家提一提咧佢一啲主要功能啦，咁等大家咧係溫故知新一下。咁呢部機係有機身防震嘅，咁啊5軸7.5級嘅防震，咁就係咧以120mm 做呢個測試標準嘅。咁2450萬像部分堆疊式嘅 CMOS 啦，亦都係 XP7 嘅 CPU 啦，有 AI 嘅對焦系統，咁啊9種主體，咁有個全新嘅人像柔化肌膚模式。咁亦都係支援負10 EV 嘅低光對焦嘅，咁都係畫面3% 就已經認到人面識別㗎啦。咁影相咧最高支援咧20張連拍嘅 RAW 啦，咁另外亦都係個全新嘅星空模式，就去霧功能嘅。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會關心 ZR 咧，就會唔會有過熱嘅問題啦？咁其實啦，即係佢有一個新嘅技術咧，去到做散熱就唔需要咧，即係個風扇咧去幫手啦。咁有啲人就話冇風扇就信唔過啊。咁其實咧，我相信咧，大家睇咁多嘅 review 咧，都會知道咧，今次 ZR 的而且確喺散熱上面做得非常之好嘅。咁亦都係咧，就當然如果大家咧即係見到有啲 review 都係話啦，咁大家都咁講嘅，即係如果你要好好地利用到呢部機嗰個最佳嘅散熱咧，就反個 mon 出嚟，佢利用翻咧機身而家咧嘅設計嘅散熱咧，就係可以做到長時間，就算係拍 6K 60P 嘅 RAW 都冇問題嘅。但係當然重點你要用翻張啱規格嘅記憶卡啦。咁如果唔係你張記憶卡有問題，你張記憶卡過熱咧，就真係幫你唔到啦。咁多遊客嘅，我哋喺東京啊？咩遊東京啊？東京好熱，係啊，香港好熱啊！東京熱，東京熱啲啊！原來係咁嘅。到哇，多遊客，你個彬彬公子咁樣做咩喺度？唔係啊，因為個問題係我見到好唔舒服啊！咩唔舒服？見到啲遊客咧，通常咧嗰個男女顏值比例咧，覺得香港人應該要擠身入去嘅。啊咁樣嘅咩？係唔好講咁多，試下機未先。而家嗱捉咗阿 Colin 啦，今日攞完梗係要試相機同埋試鏡頭啦。要啦。官方話可以帶第三方鏡頭嚟㗎嘛？可以啊，係啊，梗係可以啦，梗係可以啦。要試咩啊？我梗係要試啲 set group 嘅 special edition 啦。仲有咩話？好似好多支喎，係咪？係啊，35啦，28啦。咁要去翻你個 channel 度睇喎。梗係要啦。咁去邊度啊？去邊度咩 Plastic Photo 都 OK 啦。之後撳完之後咧，就即刻 auto forward 去阿 Philip 個 channel 度再睇多次啦，咁就啱啦。要去睇，要去睇。耶！咁當然咧都好多啊業界嘅人士啊、朋友仔啦、KOL 啦、攝影師啦等等咧嚟到啊，咁啊甚至乎電影業界啦、廣告業界啦都係人才仔啊！咁啊好多時咧，即係我哋咧都會咧，即係叫做拍片啦，會講俾大家聽啦，即係部機係點樣啦 ，spec 係點啦。有啲人就會驚咧，即係我哋喂你吹大咗啊！咁啊啱啦。咁既然咁多咧，即係叫專業人士啦，亦都係真正行內嘅人士咧，咁啊，則於揾佢哋傾下咧，究竟覺得呢部機點啦 ？Hello， 我係香港嘅拍片嘅攝影師阿信，我信。係，我係香港嘅攝影師阿飛，係啦，係。
咁呢部 Nikon ZR 啦，攞上手俾我嘅體驗就係佢雖然機身好細部，但係咧係擁有一部平時用開 RED 嘅質感喺度。咁因為我自己都有用RED 嘅 Komodo X 啦，咁所以今次就好想試下用呢部 ZR 去配合可能做平時嘅一部 B-roll 嘅機。咁因為佢內錄都有一個 R3D 嘅 RAW 喺度，咁令到我對於平時用開 RED，然之後再配合埋呢部機嘅後期嘅 color sex 可以配合翻，咁所以就會考慮嘅。係啦。咁我哋平時做嘢都有時會用開 RED 啦，即係我哋都係Raptor 同埋 KX 嘅用家啦。咁就而家出咗部 ZR 就會覺得佢就多一個 flexibility， 對於我哋拍某啲鏡頭嘅話咧，佢係減輕咗我哋個set up 嘅時間。咁即係例如，因為佢夠細部啦，咁佢就可以攝窿攝罅，或者係佢如果有想 keep 翻個 quality 嘅話，咁其實 ZR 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咁同埋就係因為佢行 set mount，咁 so far 佢都可以，我哋可以 adapt 到唔同嘅鏡頭啊。咁即係可能我哋無論 PL 啊，其他 mount 嘅鏡頭啊，都有呢個選擇，即係唔會淨係你鏡頭選擇上面會限死咗幾種咯。即係或者 even 你再可能啲其他奇怪 mount 嘅嘢，可能都 adapt 得到，因為佢 set mount 佢就食得晒佢嗰個發人渠啊嗰啲成係啦。咁同埋就我覺得佢第二樣最好嘅真係最 impress 係個 mon 咯。啱啱攞上手係個 mon 真係好大，真係夠用有突。即係我哋可以到某啲拍攝嘅環境之下咧，我哋可以收埋自己，即係唔使 set 得咁大，但係就可以好輕便。呢個光度係真係係1000 nit 嗰度夠用咯，係啦。咁同埋就係價錢相宜係啦，咁就買部守門口咯。係差唔多同買部 iPhone 嘅價錢差唔多，係啦，係有電影級嘅級數。係啦，就係咁樣咯。都好多謝兩位大師啊，俾我哋同事捉住做訪問啦，亦都係俾咗咧即係 ZR 嘅一啲感受啦，俾大家聽下嘅。咁 ZR 咧喺影片格式方面咧，其實真係好正啊！咁因為除咗咧有12bit 嘅 R3D NE 之外咧，咁啊仲有12bit 嘅 NRAW 啦，12bit 嘅 ProS Raw HQ 啦，10bit 嘅ProS 422啦，咁亦都係咧即係平時嗰啲 H65啊、264咧，其實都支援晒嘅。咁因為咧佢係拍到 R3D 咧，所以咧其實佢係用到咧即係 Log4j10啦，用翻 RED 嘅 Log 去拍攝啦，亦都係啊可以係利用到佢哋嘅色彩科學啦。咁喺行呢個平時咧，即係我除咗你可以入到平時啲剪片軟件之外，亦都可以享受到電影級咧，即係佢哋 RED 咧 Redscene Expo 嘅一啲即係處理 IPP2 嘅流程啊。咁亦都係咧，因為佢咧就支援咧即係拍 Log 啦、拍 RAW 啦，咁亦都係咧俾大家可以套甩去使用啦。咁就拍緊 Log 嘅時候都唔使驚咧，要估下啦，可以套個甩上去啦。咁亦都係啊，首次咧就係支援啊，即係其他牌子都冇啊，完全係其他牌子冇啊。就算你買到更貴嘅機，都係冇呢個功能啊，即係其他牌子都冇啊。咁就係支援65點咧嘅甩啊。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咧非常之新嘅一個功能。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主流我哋大家咧都係用緊33啦。咁但係其實有啲機真係冇嘅。咁而且佢而家咧除咗33之外，亦都支援65點。咁就咧佢色彩咧更加精準，亦都個科技咧更加新嘅。呢條友仔咧攞晒啲唔係官方嘅嘢嚟試啊！嗱，大會叫我哋唔好攞啲官方嘢嚟試啊！嗱，而家擺翻你支啱嘅鏡頭上去先。喂，但係咧，即係頭先阿立試咗啲，喂，我哋冇諗過係成功嘅嘢喎，你插盞閃燈落去喎。因為其實呢部機咧，我一拎上手嘅時候咧，我第一時間就諗咗一啲理論上應該要閹割可以唔俾嘅嘢。係，我諗到嘅嘢，我全部試晒呢一堆嘢。咁嘅價錢係應該閹割嘅。點知我試勻晒之後，我發覺全部都擺晒落去嘅。係啦，所以係有啲驚喜呢件事。即係電子快門閃燈，咁你 set 8 set 9不嬲電子快門咧係應該嘅。咁但係我冇諗過褪到落去，即係呢部 Z63嚟㗎嘛。頭先試咗即係1秒20格連拍連閃燈升得到晒呢樣嘢，係我冇諗過。即係一部 vlog 機 full frame 嘅價錢，佢俾到一個電影機，再加埋硬照嘅效果俾我哋咧，我諗淨係個價錢性價比已經打贏晒嘅，所以即係無論個外觀、價錢、功能，其實真係賣㗎。即係如果咧我係 marketing 嘅話咧，我就會話呢一部機1秒
20格閃燈嘅連拍係同 Z8、Z9 係同級。係冇錯，係啊，可以咁樣標籤落去啊。同埋我呢啲咁嘅視力唔好嗰啲啦，開始而家嚇，其實應該話係喺呢一個太陽底下咧，始終需要一個 EVF 嘅。咁啊，如果佢哋自己官方唔出嘅話咧，就會出一個非官方嘅可以吉得落去咧，咁影相就方便好多啦。好，呢部 ZR 咧真係好大嘅驚喜啊！第一，佢拍片嗰個質素同埋嗰個數量，即係無論窩啊其他嗰個數量係頂級嘅，而佢嗰個價錢咧係真係好親民、好普通。而當個手咧，我原本咧佢有咁嘅 video 功能，我已經諗住買㗎啦。但係原來佢影相咧係好厲害嘅，唔差得過我嘅 Z63，所以其實基本上佢係一個雙棲嘅機器。而佢個即係呢個 form factor，我覺得好開心啊，同埋500幾 gram， 你想點啊？即係一個500幾 gram 可以拍到電影嘅機，根本上我係買緊㗎啦。咁頭先提過啦，即係其實呢部機咧，除咗係好專業向啦，亦都係中高階都可以，入門級亦都係可以咧，即係好方便去使用嘅。因為其實咧，即係好似由 Sir 咁話咧，佢影相都話想用啊。咁就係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個 hybrid 嘅電影機啦，咁拍出咧即係個電影感嘅色調咧，亦都可以套用翻佢哋嘅 recipe 啊。咁一個 RED 嘅調色咧，咁就即刻就可以套用到喺你嘅相片啦，又或者影片上面嘅。咁就唔使咧，又話翻去咧，要靠大家要做學習調色咧，咁就可以純粹喺個機身度就可以用到佢哋嘅顏色，好簡單用到嘅顏色啦。咁如果你話即係連光圈快門 ISO 都唔識搞，佢直頭有一個Cinematic 嘅 video mode 俾大家啦，一校嗰個咧佢就會自己幫你 set 好晒咧，即係個標準化嘅快門速度啦、光圈啦同 ISO 啦，咁你就可以咧好簡單咁樣咧，淨係 EV 加減光暗咧，就好似 iPhone 咁咧，即係好簡單用電話拍咁咧就可以拍得出，即係佢有 RED 嘅一啲嘅設定啦。咁受惠於咧，始終佢係一個部分堆疊式嘅 CMOS，所以佢讀取速度係非常之快嘅。無論係即係影片啦，或者相片嘅話咧，佢都係非常之優秀咁抑制到咧，即係 Rolling Shutter 嘅問題。咁啲 J-Lo effect 咧，亦都係大大減低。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咧，就算你影相啦，或者拍片咧，都唔需要太擔心咧，即係佢嗰個 Rolling Shutter 嘅問題嘅。咁相信睇過 review 嘅即係大家朋友仔咧，亦都係對呢支 MED10嘅咪唔陌生啊！咁即係大家見到都覺得佢好靚嘅一支咪，一撳咧其實着晒燈咁樣。咁今次咧都係一個專門為 ZR 開發嘅一支咪啦。咁大家一陣間都可以睇埋價錢嘅。咁上網有啲人就話咧，即係其實佢咧就冇一個咧即係 ZR 嘅專業接頭啦。咁其實就唔係嘅，因為咧 Tascam 咧已經係有一早咧就研發咗俾 Nikon 咧，就將會同步正式推出呢個嘅即係叫專業嘅音頻接口噶啦。咁另外亦都支援啦一個 Tally Light 啦，就係平時啊你哋做 live 啦，或者你見電視台咧，即係有一間紅燈綠燈着咧，就係大家咧即係可以俾攝影師識別到，或者俾現場人士識別到咧部機有冇 roll 緊機嘅粒燈啦，亦都係啊即係非常之方便呢樣嘢，大家都會好期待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大家都話啦，即係佢啊冇啊 time code 啊，咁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啊，點會冇咧？因為從 Z9 開始咧，其實咧 Atomos 已經出咗一個咧，即係叫做配件咧，係配合咗 Nikon 而家 Z 系統所有 X-T7 嘅機使用咧，就係一個無線啊，直頭係無線嘅 time code 功能啊，咁啊，直頭唔使用線咧去升咁多部機嘅 time code 嘅。咁呢樣嘢咧，即係我覺得咧，即係亦都要同大家專登去講下。雖然 time code未必係個個都會用啦，咁但係其實佢係有 time code嘅，仲要係無線添啊，係比較先進嘅一個系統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呢個都要留意翻嘅。咁當然啦，即係你標準用行 HDMI 出嘅 time code 咧，佢亦都會有嘅。咁其實咧，即係你呢個已經一早咧，即係其實諗晒㗎啦。咁亦都係佢配合其他嘅唔同嘅配件啦 ，video 配件咧，當然冇問題啦。咁正常，呢個係一個正常嘅機嚟㗎嘛。咁平時你大家用開 video 嘅配件咧，都係冇問題嘅。
講咗咁耐，當然同大家要講一講個零售價啦。咁淨機身16,780蚊啊，咁非常之抵啊！咁連埋一支咧，就我自己都好中意一支咧2470 F4 嘅鏡頭，非常之靚嘅同埋細嘅一支鏡頭啦。咁啊22,020蚊嘅。咁啊頭先咧講嗰支咪咧，咁啊 MED10咧就係2,570蚊。咁預計發售日期咧就係大約係10月16號嘅。咁亦都係咧，即係大家都知啊，即係佢而家咧首發咧都會有一個優惠俾大家啦。咁就會送一張1TB 嘅 microSD 記卡啦，一個 SmallWorks 嘅 L 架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 Z Cinema 嘅 cable 嘅袋仔嘅。咁其實咧，即係喺今次咧用 ZR 啦去拍攝幾條嘅宣傳片咧，其實我都即係去了解咗呢部機咧，亦都係好有咧用翻 RED 嗰種感覺嘅。咁亦都好多嘢咧都想同大家分享啊。咁就當然要等咧官方推出咗佢哋嘅影片啦，跟住咧再同大家慢慢出條 YouTube 咧慢慢講啊。當然啦，即係大家記得留言啦、like 啦、share 啊呢條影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咁仲有就係啦，頭先講到咧有條壓軸影片就係咧。之前咧同 Angel 啦，即係金牛女孩嘅同埋 Angel 啦，同埋3位嘅隊友啦，即係一齊去跳舞嘅一條影片咧，都要同大家 share 下嘅。咁啊，大家記得咧要去佢哋 IG 咧度 follow 佢哋啦。